今日想同你講呢個故事呢，就叫做小蜘蛛畢業了。媽媽第一日帶小蜘蛛返幼兒園嘅時候呢，小蜘蛛又緊張又怕醜啊！佢仲聽到啲小朋友大聲咁樣嗌喎，佢都唔係昆蟲，點解可以入昆蟲幼兒園㗎？獨角仙校長就話：想返學嘅小朋友我都歡迎，每個小朋友都係我嘅寶貝。小蜘蛛就咁樣入到去呢個昆蟲幼兒園啦。喺幼兒園裏面，小蜘蛛唔敢識朋友，成日匿喺角落嗰度織網。放咗學之後，天牛老師成日都要拎住掃把清理角落嘅蜘蛛網。小蜘蛛，出嚟同大家一齊玩啦！有一日，一把好甜美嘅聲音吸引咗小蜘蛛。佢抬頭一望，原來係一隻好靚嘅小瓢蟲。都冇人同我玩，小蜘蛛咁樣講。嚟啦，我同你一齊玩咪得咯。小瓢蟲一靠近小蜘蛛，就即刻大聲嗌咯。啊！原來小瓢蟲佢俾蜘蛛網黐實晒啊！其他小朋友即刻好緊張咁樣揾老師，就同老師講啦：快啲救佢啊！佢俾蜘蛛網黐實咗啊！天牛老師用佢好長好長嘅觸角伸俾小瓢蟲，好似釣魚咁樣釣佢上嚟。小朋友都為老師鼓掌，就同老師講啦：老師，你好犀利啊！老師就同大家講啦：唔使驚，如果跌咗落去個網裏面，老師會救你哋㗎。老師同小蜘蛛講：小蜘蛛，你睇下，出邊有秋千同埋滑梯，仲有陽光同大樹，你唔好成日匿喺間屋度啦。小瓢蟲捉住小蜘蛛隻手，同佢講：小蜘蛛，你唔好匿起嚟結網啦，我先至唔會被黏住啊，唔使驚㗎。對唔住啊，小瓢蟲。小蜘蛛佢好難過啊，佢決定唔再匿起嚟啦。慢慢咁樣小蜘蛛識咗好多朋友啊，佢同小瓢蟲一齊盪秋千，又同小蚱蜢同埋小螳螂佢哋拔河喎。仲有啊，金龜子兄弟都同佢一齊玩跳繩啊。打排球、放風箏嘅時候，小蜘蛛都有參與㗎。每個小朋友返到學校，第一句說話都係問：小蜘蛛返咗學校未啊？昆蟲幼兒園一年有4次畢業典禮，每次淨係得1位小朋友可以畢業。今年夏天，究竟邊個可以畢業呢？老師話：小蜘蛛勇敢、活潑、善良，進步最多，恭喜你可以上小學啦！獨角仙校長幫小蜘蛛舉辦咗一場畢業典禮，等佢可以去到昆蟲小學讀書。小蜘蛛就同爸爸媽媽講啦：老師對我咁好，我一定要送佢一份禮物。但係我淨係識得吐絲同結網啫喎。媽咪，我諗到啦，織一張好厚好厚嘅網送俾老師，好似棉被咁樣冚住瞓覺。媽媽話：但係老師一冚咗被就會被黐住咗咯喎，咁樣送咩好呢？有啦！小蜘蛛花咗1個下晝嘅時間，整咗2根蠶絲棒。小蜘蛛好開心咁樣揾咗老師，就同老師講啦：老師，呢個係我自己做㗎，可以纏住啲蜘蛛絲。多謝你啊，成日清理我嘅網。天牛老師就同小蜘蛛講啦：小蜘蛛，你畢咗業之後，我就唔使再清理蜘蛛網㗎啦。不過也許我都可以用嚟清理下啲灰塵。天牛老師好開心咁樣收咗呢份禮物。雖然大家都好唔捨得，但係小蜘蛛都係要畢業啊。獨角仙校長將畢業證書交咗俾佢，大家都為佢鼓掌。校長好開心，佢都收到咗1根蠶絲棒。佢打算將校長室嘅電風扇清理啊。又到咗昆蟲幼兒園報名嘅時候啦。天牛老師望住小蜘蛛嘅妹妹就講啦：睇嚟我真係用得着蠶絲棒啊！
小蜘蛛嘅妹妹原來都跟媽媽嚟報名啊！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去到呢度啦，你哋都就嚟同小蜘蛛一樣升上小學啦，拜拜。